今日嚟就到登机口。点啊？半只鸟，最后啲鸟，得啦。我遮住你冇得睇。我个经济舱啊！你睇下我睇到啲乜嘢？好彩台面 OK。喂，你可唔可以快啲讲完？我寻日瞓咗三个钟咋，个个都有啲晕。根据安全条例，所有手提行李都必须放喺前面座椅下或行李柜内。任何物件如因体积或重量唔能够存放于实际位置，机舱服务员会安排将阁下嘅行李寄舱。请小心打开行李柜，避免物件跌下。多谢各位合作。早唞啊！瞓落去后面系屋企人，冇人会投诉。阿哥话呢个鱼肉米线又腥又臭，好难食。我呢个系换肾全日早餐，呢个蛋好似台湾新北嗰个排队嗰个，但系换肾。我唔中意坐飞机噶，我净系想去旅行噶咋，到未啊？快啲好唔好啊？快啲，快啲，两蚊差啲接咗佢，最俾你啊！哇！我係啊。
三百集 ，Bookie Binton。赞助，有个写得好料呢个。在那边的哇，这些烂的冷点不干輕人家庭自己我問好會同埋我哋入去而家好啊翻嚟哇咁多年冇變過真的挺近他經常搭著我的機型的他經常搭著我搭著機型的那個型我吃過好啊流不流年榴莲泡芙上面而已一个很热的圣诞节另一档在哪里、啊、拍不到、啊、在这里一起在这里、哦、我看到了得看到个角Hello 读多次坐啤梨你去打咩而家？啲猫。有冇？长。咁靓嘅，我啱啱以为又系酒店啊呢个。其实有冇酒店食物啊？好似好嗰啲。
下啦，覺得有啲係到嘅，有啲呢度係呢度係 Bukit Bintang， 即係嗰個星光大道附近，好似想落雨咁嘅。